過咗30歲先係我哋開花嘅時期㗎，要知道自己係有無限嘅潛力㗎，唔好一股愛情腦，唔會單講 yes 或者 no 啦。Inbox 有收到你哋好多咧，都會問我嘅一個問題嚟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美瑩啊。咁今期同大家做翻個好耐都冇做嘅 Girls Talk 啦。究竟我30歲會俾一個20歲嘅我啲乜嘢嘅建議嘅咧？希望對大家都會有幫助啦。第一個問題啦，就係面對工作啦同埋職業好迷茫焦慮，咁點算咧？其實呢個問題咧都係我咁耐以嚟一直 inbox 有收到你哋好多咧都會問我嘅一個問題嚟㗎。其實咧20幾歲咧就係你啱啱讀完書啦，畢業出嚟，你冇咩錢啦，又冇咩經歷，所以喺呢一段時間咧，你會迷茫，你會焦慮咧係好正常㗎。我都係咁樣過嚟㗎。大家唔好太過於焦慮，因為咧我覺得適當嘅焦慮係好㗎，咁樣會令你更加想向前，更加進步啦。因為我覺得人咧係基本上咧過咗30歲先係我哋開花嘅時期㗎。就算你覺得呢段時間你係失敗又好，你覺得自己好似一事無成都好，佢都係你必經嘅階段。要有呢一個階段，你先至慢慢可以邁向更加成功嘅自己㗎。其實20幾歲嘅我都唔係一開始就知道自己想做博主。譬如我嗰陣時啱啱畢業出嚟係做過教育行業啦，做過 PR 啦，跟住我換過4到5份工，我都唔記得咗幾多啦。我基本上就係每隔1年半我就會換一次工啊，因為我性格係咁啊，我覺得佢無聊啦、冇意思啦、唔刺激咧，我就會辭職㗎啦。我唔會話諗住一定要喺呢間公司留3到4年，咁樣我份簡歷會好睇啲。所以大家千祈唔好去局限自己，你要知道自己係有無限嘅潛力㗎，唔好俾外界所謂嘅價值觀去局限自己。一定要記得要多啲去嘗試。好似我咁啦，一直試錯到26歲先至決定辭職要去做博主嘅時候呢，其實我都嘗試咗好多各式各樣嘅嘢㗎。例如我而家做緊博主啦，我管理緊3個唔同嘅平台啦，跟住我開過淘寶店啦，我而家又開展緊另外2樣嘢，就係一，我開始做直播啦，跟住仲有一個我籌備咗差唔多半年，開展緊一個新嘅項目。雖然啦，佢嘅進度30%都未有，呢啲都係唔一樣嘅嘗試，而且從中咧我係學習到好多嘢嘅。舉個例子，譬如係直播啦，我以前就覺得，直播啫，你咪企喺個鏡頭面前，着下衫俾人睇，咁咪得咯，係咪先？但係其實咧係冇咁簡單嘅，入面有好多嘅準備功夫。跟住我就開始喺度諗，我自己真係好中意穿搭㗎，可以更多將我自己中意嘅風格、衫褲鞋襪去推薦俾大家咧。第二樣嘢啦，就係愛情同埋麵包兩者一定要去選擇嘅時候，究竟要點樣揀呢？嗱，我就係咁覺得嘅。如果你嘅愛情同埋事業咧係兩者咧出現咗分歧，而且冇辦法解決嘅情況下咧，係一定要揀麵包，即係事業㗎。事業呢一樣嘢咧，只要你不斷放個心入去，不斷咁努力咧，其實佢係會回饋翻去你自己身上㗎。但係其實好坦白講，愛情咧係要雙向㗎，唔係話我好愛呢一個人，我不斷對佢好，佢就一定會中意翻我。我覺得呢啲嘢咧係要你啱啱好遇到一個雙向奔赴嘅愛情咧，就可以喺你嘅人生入面咧一個加分項。但係佢唔係嘅時候咧，都係選擇翻一啲你自己可以控制、可以努力嘅嘢上面咯。同埋咧，我成日都咁講嘅就係你唔好一股愛情腦，所有嘢就係要投入去個愛情入面。你係要投入自己，你自己有增長，你投入咗之後咧，你成個人係會發光㗎。你發光嘅時候，你吸引嘅人咧係唔一樣㗎。所以我哋係唔需要去乞求愛情，我哋係努力做好自己嘅事業，攞翻更加多麵包俾自己仲好啦。第3個問題啦，就係究竟應該儲錢去規劃未來啊，定抑或要去買嘢啊、及時行樂啊、旅行呢？呢個問題咧，我就唔會單講 yes 或者 no 啦，因為我覺得唔應該咁極端嘅。我覺得任何人咧都應該儲一定嘅錢，同埋及時行一定嘅樂嘅。首先我講究竟點解我哋要儲錢去規劃未來啦？就係因為我爸爸由細都教我一樣嘢，就係要積谷防饑。大家儲錢之餘咧，要學識點樣去理財，及時行樂呢度啦。入面有2點咧，就係去旅行同埋買嘢。旅行咧永遠都係第一位㗎，我係好願意揼錢去旅行㗎，因為我覺得揼錢去旅行咧唔係淨係玩樂咁簡單嘅，係可以令你個眼界大開，去睇多啲呢一個世界唔同嘅文化同埋唔同嘅人同埋事。我爸爸咧喺我18歲嘅時候咧，就送咗一份到我而家都覺得非常之難忘同埋好珍貴嘅一份生日禮物，就係佢將我同埋細妹2個人咧第一次送到去歐洲嗰邊。去之前咧我就以為所有嘢都係好啊、好靚啊、好浪漫嘅。去完咗之後咧，我先發覺好多嘢咧要你自己親身去經歷，你先至會明白嗰一件事究竟係點，都係受到好大嘅文化嘅衝擊嘅。咁翻到嚟嘅時候咧，我好記得咧，爸爸同我講：女，
係咪覺得外國嘅月光都唔一定係圓嘅呢？呢一句咧係到我而家都銘記於心㗎，所以咧我一直都好主張人咧要多啲去旅行㗎，因為可以通過看世界咧，令到你成個人嘅閱歷多咗啦，而且呢啲軟知識咧唔係書本上面或者 online 咧可以教到你㗎。第三樣嘢，我想同20幾歲嘅我講嘅咧就係唔好太注重面子，因為其實咧我覺得20歲到30歲嘅呢一個階段咧，其實就係變化為主嘅。其實我覺得咧，我哋有變化咧就一定會有創新嘅。喺我哋創新同埋變化嘅呢個過程入面咧，我哋會面對好多未知啦，同埋失敗嘅風險㗎。呢個時候咧，如果你太注重自己嘅面子咧，你可能就唔夠膽去嘗試一啲新嘅方法，或者去提出一啲新嘅諗法。咁樣嘅話咧，就會令自己少咗好多機會㗎。因為喺我自己個人看嚟啦，就我覺得人生入面咧，每一個人咧都有佢自己嘅機會㗎。就係呢啲機會咧，你會等佢流失啊，定係你自己會好好咁去捉住佢去發揮？到最後啦，如果我淨係可以同20歲嘅我講嘅一句説話係乜嘢咧？就係Be open-minded， 就係咧要有一個開放性嘅心態去面對任何新嘅人同埋事。即係簡單啲嚟講，你就唔好遇到一件事你就先入為主地去對呢一件事或者人講 yes 或者 no。因為咧，如果你有咁樣一個食古不化嘅思維咧，係好影響你個人進步㗎，從而咧係會變得更加井底之蛙㗎。通過 be open-minded 呢個心態咧去睇呢個世界咧，會令到你成個人生咧更加多姿多彩嘅，因為你個人咧會冇咁偏激啦，亦都會願意嘗試好多新嘅嘢，從而咧亦都會令到你對於呢個世界咧更加多嘅理解啦，同埋欣賞㗎。好啦，咁我哋呢一期 video 咧就到呢度結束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我呢一期嘅分享啦。如果大家想知道啲乜嘢，或者你哋有啲乜嘢唔一樣嘅觀點咧，都歡迎大家喺評論區嗰度同我講㗎。我哋下個 video 再見，拜拜。